歡迎收睇《毒海浮沉》啊！咁啲舊膽咧翻到嚟咧，無論我自用定係交俾客人都好啦，都會懶有心機咁清潔下啲膽腳嘅，因為啲古董膽咧通常啲腳咧都會黑鬼晒噶。咁但係究竟清潔係有冇用㗎？對支膽嘅表現係有冇幫助㗎？嗱，今日咧我就試一試，借咗部測膽機翻嚟啦。呢隻咧係一個德律風根嘅12AX7啦，咁啊啲膽腳咧未清潔嘅，我哋而家睇睇個數據先。呢度咧上面170幾，下面就140幾，我哋睇呢兩個數字。好，跟住咧我哋而家咧就清潔下啲膽腳先。我手上呢支咧就係小米嘅打磨筆。咁其實之前好似教過大家用美甲嗰啲打磨筆，其實都一樣嘅，即係我貪靚咁樣覺得佢靚啲啊，又叉電好似勁啲，其實差唔多嘅啫。咁但係前面呢支咧就係我自己喺出面訂嘅2000度打磨砂膠，係人哋攞嚟整嗰啲古董啊、嗰啲唔知玉石啊攞嚟用嘅，咁我就咁樣配合嚟用。咁啊而家就會用佢咧就清潔下嗰個膽腳，整到佢立令先，然之後再check 一 check 嗰一個數據嘅。好緊張，我都唔知，可能係完全冇分別㗎嚇。好，因為要佢熱一熱先啊，要佢通電熱一陣先啊。慢慢升緊啊，慢慢熱緊。咁頭先其實都係170幾、140幾，高咗好少咯。高咗好少180可以去到180，頭先去唔到180，而家去到180，下面去到150。咦，好啦，慢慢再上啦，由頭先170幾去到180幾啦吓，下面亦都由140幾去到150幾，好似輕微上升咗少少。但係其實關唔關嗰個清潔事呢？我希望係關事啦，因為嗰個清潔呢都係即係心理上你又舒服啲啦，將啲鏽跡咦再升喎，慢慢又再上喎，好似真係抹咗啲膽腳之後，好似再高啲喎。咁啊，即係信不信由你啦。即係我覺得好似由170幾去到180幾係有分別。咁但係聽出嚟又有冇分別呢？我就唔知啦。嗱，總之數據上輕微上升咗，咁啊大家即係貪得意啦，大家當花生食下參考下咁啦。哇，再升啊又〜